而大家揀滑雪手套一定要有呢條繩嘅，有 Whiskas 嘅護腕，咁116蚊人仔。第二個要介紹咧就係滑雪嘅手套，講咗外層先。咁喺滑雪咧一般咧都係會比較凍啦，同埋啲雪溶咗係會濕噶嘛，咁所以最緊要外層咧就係防水嘅，然後佢都比較厚啦，佢係保暖嘅，咁所以又保暖又防水就係滑雪手套需要嘅嘢啦。個小貼士俾大家揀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揀翻條手繩嘅。你戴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穿咗條手繩啦，跟住索緊佢先至套你嘅手掌入去。咁萬一你真係可能除咗條手套出嚟去拎電話，咁你都仲有啲嘢定住唔會跌咗，因為我見過太多人咧搭纜車除手套咁就跌咗落地啦，咁即係成程你就冇手套，咁你嘅手指就會凍傷咗。呢一度啦都會有條拉鏈去放你個 ski pass 嘅。當有啲朋友個衫袖係冇袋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將個 ski pass 放呢度。你會見到呢度都有個扣咧，就再索緊啲。咁當你跌嘅時候咧，啲雪都冇咁容易走咗入去咯。係超平啊！我買嘅成116蚊人仔。超高 quality， 你見到佢咧啲磨砂都冇咁容易爛咯個手套。幾中意呢對手套咧，係因為佢有 Whiskas 啊，佢係內置嘅護腕啊，本身內置就唔需要額外再帶咁麻煩。同埋好多新手咧跌倒嘅時候咧向後跌啦 ，suppose 佢係有自己向後碌嘅，咁但係好多人向後跌就慣咗用手撐，咁當你用手撐嘅時候就好容易傷到手腕。咁有 Whiskas 就可以保護翻佢，咁所以我都會建議新手咧揀翻有 Whiskas。跟住咧啱先都見到仲有一對手套噶嘛，就係內膽手套。喺風雪嘅時候都真係比較凍嘅，淨係單一個防水保暖手套係唔夠嘅，咁所以內層咧就會配搭一個內膽手套。咁我呢一款咧我都幾中意，係因為咧佢可以碌電話㗎。係啦，可以 make 佢出嚟碌電話。戴咗呢一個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穿手帶，跟住索緊戴外層。咁所以我有內膽手套嘅話咧，我嘅外層我就會揀中碼。我就推薦俾大家。